Thank you。唔過榮，開咗㗎啦你？係啊，開咗㗎啦，好好聽啊！歌輪係咩啊？唔冰。你呢度啦。我哋係咪唱翻我哋嘅主題曲啊？使唔使唱一次先 When I walk down。呼吸咗少啲一擊。 When I walk down。的改變。 When I walk down。兩個背叛了誓言。我勁喎！完啦。大結局，你哋可唔可以睇下啲留言啊？好正，開緊。可以有背景音樂嘛？ Hello，皆さん，你係咪有皆さんこんに WiFi？ちは。こんばんは、僕たちは私はケンさん。世私はアイビーちゃんです。世界です。大佐です。どうも私因為は網絡太差啦，應該唔算。係咪？你係咪要 WiFi 誰ですか？係啊咩意思啊係啊，我都有。請問 WiFi 是什麼？你記得個密碼？係咯，啱啱問嘅，但係都唔講出嚟嘅，啱啱問㗎。皆さん，こんにちは。嗱，要有第二季啊！不如有冇啊？呢度兩個台上我都好慢。係咯。 WiFi 都我想講我依家睇 live 係睇唔到啲 comment 咯，真係睇到。你可唔可以再開多次啊？定係？係有不過間唔中。係啊，重新開過咧。誒咁你唔係，但係都咁我都睇唔到，唔係睇到有咩 comment。睇唔到。冇人睇到。好慢，大家都可能係你開我心口好慢。未試啊？啊，90後眼好，如果我接觸點解嘅？點解都唔到嘅？Hello。佢哋見唔見到我哋㗎？有冇窒㗎？係咯，佢哋睇阿心咧，阿心喺出邊。聲聲音畫面有冇問題？睇嚟冇問題。各位大我一齊扮得機各啊！位大神， 1、2、3。食屎食食屎神，食屎神嚟你可以啦！喺呢度。要再講啲啊咁啲。你哋有 Colin 睇唔睇到啊？你哋一個節目叫咗我食幾多次食？慢啲。你先食十幾廿你自己次，改個名要識屎唔怪得人㗎。你正話 OK 你哋兩個喎。講嗰啲音最尾啊！你可以想聽車乾唱歌，想聽車乾唱歌，點歌？點歌啊？你點歌啊？即刻唱而家我哋就會即刻唱歌㗎啦。即刻開翻嚟㗎！呢啲點開？你哋可唔可以一齊俾心心啊？一齊俾個心心啊！咩歌嚟㗎？我發覺一嘢。阿心，我哋一齊要心心啊！1、2、3。呢個係食緊阿心個心，唔係啊，佢哋真係想要心心。心心。咁大家心識文唱心心。心相印。心息心相睇惜。係咪可以睇到？佢話想聽你唱聽明著歌，聽明著歌啊！聽明誰和誰冇誰和誰啊！天地號令水。天命，誰能扭轉運程？為咗第二季去犧牲幾多嘢？全局亦一樣人定，入定啊！入定啊！在篡改劇情，別高興，以為要始早。千世都依你而來營造，下一世要誰高造？別再講，天命最高。多謝。終於解放我哋封印咗。唱 K 堂。佢話想唱咩聖詩嗰首喎。咁啊交俾阿三啦。如今年代，唔係呢個唔係一個節目播映嘅大結局後咁咧，變咗唱歌。完全唔關事。我因為覺得會有下一季。咁識事神唱歌。下一季阿色神講下感想先。色神阿心唱全民造星主題曲啊！都有句啦，咁唔係一個節目嘅後感嘅分享嚟㗎啦。都唔係公司 account。呢個實幾好，我哋輪流攞咪講咧，收音收好啲㗎，因為而家部機拎到好遠。好啊好啊好啊！你講好啲攞咪㗎。咁阿生講感想先。你哋講感想先啦，就由1嗰個開始啊。一係一啊！我係一啦。Hello。好大聲。
感想啊，感想其實我啱啱出咗個 post 啊，大家轉頭可以去睇嘅。同埋即係最係啊，我琴晚打到4點啊！哇！即係將好攰喎100個字。讀出嚟，讀出嚟。一路啊！喂，我寫啲咩啊？幫佢讀，冇啦，幫佢讀。冇啦！哇！首先要多謝森哥揾我拍呢個節目。我係被選出細路嗰時，我係好愕然，因為大東講到呢個係一個超認真嘅遊戲節目，我就好驚自己會玩得好差，而令到個節目唔好睇，仲驚會拍下被淘汰冇得再拍。哇！好拍拖啊！呢個啲咁嘅事。係森哥嘅信任，令我可以同一班優秀嘅前輩，哇！咩前輩？優秀嘅前輩。一齊拍咗咁好嘅節目，仲記得拍完第一集之後，你第一時間係叫我講多啲嘢，如果唔係就冇玩你。好嘢，好嘢，辛苦嘅，咁多位前輩好嘢。有冇其他錢啊？佢後面仲有好多嘅，仲有好多，仲有好多啊！大家衰係我怪錯咗你，大家慢慢睇。佢撈唔到啊！每人都有一頁嘅。但係佢話玩得好差，驚個節目唔好睇啊嘛。玩得好差係真嘅，節目有一半係真話，係啊，係啊，最大嘅感想就係多謝你哋支持啦，係啊，即係好官腔添，我講呢啲嘢好似係咯。有啲咩可以冇咁官腔啊？你唔好咁官腔講，係咯，講翻自己感受。你好自豪嘛？我就係玩得差最好睇，最好睇就係唔識玩。唔係，我發現咧，即係因為玩 game 咧，即係大家係都想贏啊嘛，又或者你玩得哇超勁咁樣啦，跟住先會好睇啊嘛。但我發現原來玩得渣都可以好睇喎，即係因為你最貼近到觀眾，你同觀眾一樣唔明個遊戲玩緊咩。哦，但係後期已經改善咗啦，即係哦，我係咪呢啲係咪叫貼地啲啊？可能嗰啲啦。好啊，我哋交俾下一位，多謝大家。好老土啊！而家分享會嗰啲，一人講一句，拍手掌。但係下季係咪會1個鐘啊？如果有下季，係咪會1個鐘9月開始拍啊嘛。係嘛？9月喂咁快穿嘅咩？盡量爭取。你又拍咗第5集哦，唔係好多期嘅咋，快啲啊！你再咁樣講，啲人會爆你之後有咩做？唔好嘗試講其他嘢。邊個角色啊？你講你都揸咗咪，不如咁啦，跟住明啊！我哋每人讀翻 Jason 嗰段感受出嚟。喂，唔好啦，我哋輪流自己。我撈唔到喎。好啦，唔好啦。我啱啱講1頁啦，到你啦。我哋今年幾啊 ？Ivy 下一個。多謝各位前輩啦！一開始阿心嚟揾我拍呢個節目嘅時候，我好擔心自己會輸，驚自己玩得唔好。但係我多謝各位前輩都帶得我好好，因為發現我係讀緊佢條嘢嘅。有嘅，我記得。但係都似心聲。完全真㗎？唔係㗎，本身對自己期望再高啲嘅，之後就原來發現自己都唔算好聰明。你期望係咪贏冠軍？即係贏多大獎？即係會 expect 有啲黃金畫面，之後哇 Ivy 好聰明嘅，原來之後冇咯。係啦，就係咁。冇機會發揮啫，你係咪？我覺得下次玩翻啲，即係可以簡單少少，過三關係咯。我哋有啊。過三關咁樣，可能啲觀眾睇得明咁就會。唔制，阿心係。但係拎曬頭啊！唔得啊！有陰影啊，唔係純粹過3關，我有陰影。點解啊？因為佢就有輸喺你哋手上喎。係喎，佢一嘢就輸咗。係嘅。就係輸喺你哋手上。有啲差嘅係。可以再簡單啲嘅 board game。係啊，可以簡單啲嘅。我哋已經有啲好簡單嘅。唔係好聽到你哋。我用咪聽。係啊，用咪反而聽到。係啊，佢哋講㗎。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。Sorry，咁由 Jason 開始由頭。再讀一次。你聽唔到唔出聲嘅呢個8個人。我撈到 Jason 第2張 slide 係講咧，佢拍完第一集節目，特登 download 咗掃毒玩咗幾個禮拜。我細個都玩掃毒㗎。唔係希望 train 翻自己個轉數。係拍呢個節目之前。我拍呢個節目之前已經 download 掃毒啦。係啦。跟住拍完第一集之後咧，就發覺要加粗。都係粗掃毒。係。但我哋完全同掃毒係唔係無關嘅喎。即係掃毒係平時用得少個腦。令個腦轉快啲。平時用得少。係啊。係咯。唔該曬，多謝。但係你知唔知點解係揾你嘅？
你之前講嗰個係啊，我係因為同 Jason 合作唔算好多，我係有幾次咧 school tour 同 Jason 去玩小遊戲，喺啲中學生嗰啲magical school tour， 即係 Ivy 都有去。Yeah。咁佢嗰個投入，佢嗰個對於無論係咩規則嘅遊戲，都全程投入，我個心感動咗我。認同啊！我想問佢 school tour 嗰度啲遊戲係咪都係玩咩？係一樣，唔理，即係你唔好理嗰個 game 係玩咩，總之佢就係好認真咁用佢嘅方式去玩。咁我就俾你 charm 到嘅。我諗觀眾都俾佢 charm 到嘅，我都估唔到我竟然係會咁樣。好 friend 數啊！我想講，你睇翻佢造星5嗰套兒童股嗰陣時已經 charm 啦。唔係啊，勁喎！阿軒仲最尾琴晚嗰集仲聽翻呢樣嘢出嚟，你哋又會真係特登上落去喎。多謝多謝。咩啊？佢造星嘅表現。係啊，佢話你記翻自己造星5嗰陣時打嗰套兒童股。因為我哋拍前一晚。係啊，前一晚咧就有食 buffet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逐個睇大家出道嘅時候嘅影片，咁就睇到佢嗰段。我好似有咗屙尿，我冇睇到添，我冇睇到。你冇睇到佢？我唔記得嘅。跟住佢打鼓喎。因為佢戒咗條眉㗎嘛嗰陣時，跟住然之後，然之後佢第二日就係啊，戒翻條眉最尾嗰集。係啊，你睇翻 call back。我諗特登戒翻眉拍大結局㗎。有用心㗎。但係我哋真實對話嗰日食 buffet 嗰日係大概係話我哋睇翻各人以前嘅片啦，然後見到 Jason 話：你點解以前咁型，而家咁？點解你而家咁薯嘅？重點係點解係而家係咁嘅？係啊，點解而家係咁？跟住 Jason 就醒覺，又第二日拍節目佢又戒翻條眉，變翻嗰個壞男孩嗰個。覺得係關兩個一，佢覺得係關條眉事。依家染埋頭髮，依家染埋頭髮。係喎，係啊，係我哋其實我哋開佢竅啊！我哋講完之後，佢開始要變翻壞男孩啊！因為佢全民造星嗰陣係曳啲啊，嗰個 feel 係。變咗 Rover 之後太乖啦，而家佢哋有翻個反叛嗰個 feel 出嚟。你咧？你嗰陣時乖啲，而家乖啲？從來都冇乖過。係。我哋下一個年齡嘅係邊個？睇唔到喎，下一個年齡。下一個係咪當講完？係啊。嚇！或者阿心有冇嘢想同我講啊？多兵。戀愛唔知咩線啊嗰個。戀愛等高線。其實 Daisa 訪問阿新聞啊。哦，我有個冇講過㗎。係。我拍節目嘅第0集嗰陣問估邊個想同邊個玩嘅一個節目，我講咗吳兆軒㗎。哦，我都係話，我估係。因為我 make sense 啊嘛，我喺呢度㗎嘛。一開始問你哋想揾邊個 friend 嚟，即係譬如血色天劫或者息息相關嗰陣時咧，你哋唔知其他 Daisa 係邊個嘅。Day 0嘅時候全部保密嘅，跟住 Ivy 同吳兆軒都互相講咗對方，如果可以請嘅話會請對方。Ivy 就覺得吳兆軒聰明。所以就揾佢玩。咁小軒咧就覺得咁多部機應該會有 Mirror 同 Collar。咁而Collar 入面我識嘅最聰明嘅，我覺得就係 Ivy 咁。哇 ！Ivy 喺 Collar 嘅最聰明，我係識唔晒嘅。同意嘅。即係真嘅嚟講。你識咗2個 Collar 先係最聰明嗰個。第2個 Collar。我就識一個。咁唔好講個名啦，千祈唔好講。我想講好好笑㗎，嗰日咧拍完啦喎，之後喺樓下撞到個 cloud，之後同大員講：哇，佢節目一定係有個 cloud。之後我一直去到第1集，我心等極啊，等唔到佢。我需要等我哋慢慢搭電梯落嚟嗰度，你等緊人 cloud 出現。冇啦。出晒嚟之後再係咁望。冇理由得6個人嘅喎。我記得我拍 Day 0嗰日係唔知邊個同時間到咗㗎，係咪？邊個？跟住一直唔俾我見到佢咯。我係同阿冰同一日嘅，好似係。咦？我知喎。係咁嗌翻你啦。聽我把聲。我嗰日好似阿 Low 喺公司㗎。你係我之前嘅，我覺得係有份。你係我之前嘅，跟住咧佢講嘢好大聲。哦，所以你已經知我喺度啦。化妝室嗰度係 feel 到。OK，so 你係咪又係唱歌啊？係。應該係。咁嘅人多，阿冰係你啊，阿冰。阿冰係第一次拍真係10幾集睇晒到嘅主持嘛。係啊。好開心可以同到幾位前輩同埋2位後輩合作啦。全部講喂 copy 咪得咯，每人講一次一樣嘅嘢。而家係咪諗住呢個科啊？我就本身好驚玩得唔好啦，然後又俾人淘汰啦。係啊，但係冇諗過自己之後咁慘。多謝大家。仲要多謝阿森啊！要多謝阿森啊！多謝阿森啦！俾機會我拍。即係又揀咗我啦。哇！
玩呢個遊戲。啲小廚都要睇埋下一頁先有嘢講嘅。OK，要繼續播埋落去。我哋邊個啊？一個我定你啊？你講95啊？哦，你我96。哦，係啊，嗰邊係96喎，即刻咁就係我啦。係啦，我好多謝睇到兩位前輩啦，同埋3位後輩啦。前輩又唔係計年紀嘅，唔係。其實我哋都係平輩嚟。佢都係平輩嚟嘅。你係阿森就係前輩，你係前輩。啊，都係嘅，你係唔係即係如果計多出謝一位前輩、兩位同輩同埋2位後輩。誒，咁你係計個出道年期㗎？差唔多啦。咁你都係我前輩喎，你早我出道1個月。哦，好似係喎。OK。咁啊咁即係一位前輩、一位同輩，唔係喎，你都係前輩嚟。我應該唔係喎，你最早出道喎，佢最早啊！你早過軒仔喎。早啊！你幾年？小薯茄9週年。9，咁我就係8，因為我係1。咁你早啲，你應該早啲，你早啲。我啱啱嗱一啲10週年咗啦。 10週年入行快樂，軒仔。多謝。係咯，多謝咁多位朋友，跟住好多謝阿森俾機會我，我本身好驚拍呢個節目，拍得唔好，又俾人淘汰啦，俾人淘汰。佢係好驚俾人淘汰㗎。開始有啲。佢一開始係好認真咁問，係咪真係會有機會淘汰？因為佢即係好驚玩一集嘅。哦。我又唔想咁快穿晒我會做咩，但係佢好驚拍完一集。佢就冇呢個機會，係因為佢好驚，係因為係驚。以我哋所知嘅嗰個節目係會淘汰人嘅。即係你啱啱一開頭我哋講類似咩節目嗰個係啦，咁我就以為會唔會係咁咧？佢係好驚被淘汰。OK，好啊，多謝。咁我咧阿三你好大喎，嘅輩份啊嘛而家計。唔係啊，計年紀啊，我哋有啲信嘅。好，咁到我啦，咁就多謝，多謝5位晚輩啦。開心啦，覺得自己都年輕咗啦。咁一開頭我都係聽阿森講係嗰個好認真嗰個 board game 啦，所以我都玩得講係輕鬆版，我都玩得幾認真嘅。咁跟住後尾就即係大家話哎呀多啲節目效果啦，咁就嘗試多啲節目效果啦。咁節目效果方面有一三身上學到好多啦。佢喺第一集都去偷食啦，我都有偷啦。咁但係我又冇成功到啦，所以仍需學習啦。我啲色仲喺屋企啊，屋企仲好多粒色啊而家。你可以如果下季攞出嚟用。冇人覺嘅嘛？你係攞咗幾多咧？到底係？我好似應該有10粒以上，好癲喎！係咪一隻手攞到幾多我就揦晒都袋咗落袋。你隻手大係咯，但其實嗰粒色係喺淘寶度可以買到嘅。淘寶。咦咁到阿三喎？到大前輩啦，大哥哥。好多謝森哥啦，俾呢個機會我。哎呀，我唔記得都係森，好多謝森哥俾呢個機會我。你特登叫我入嚟。係啊！第2季冇我啦。係咯，唔記得多謝森哥啊！你死啊！哎呀，大鑊啦！色神佢有多，佢話阿森，但係我係好 respect 嗰隻係森哥。色神好小氣㗎。Jason 哥，呢度得 Jason 係哥嘅啫。冇，權哥，一個女神。多謝阿森揾我哋拍節目啦，森哥。咁我一開始都好驚俾人淘汰，最後冇俾人淘汰。有咩意義？6個 version 考記憶記憶接流。咁我多謝3位後輩同埋2位前輩啦。咁多謝你哋就住我嚟玩啦，體諒我啦。咁就冇啊，冇睇到。咁好串喎！今日都係火力宣誓。因為頭先我哋以為唔使開 live 嚟飲杯啤酒，我同冰兩個。咁我哋就快啲開完就快啲再出去傾下偈係咪？冇啊，前輩我講完啦，冇啦。講多啲。前輩康呢啲叫做。前輩康。冇嘢講啊！如果真係再開續集係要開1個鐘，我肯定。我都覺得半個鐘太短啦，係我覺得係。半個鐘太短。節集。但係1個鐘嘅節目又要再鋪排耐啲啦，就未必係今年做到嘅。其實當係講嘅。雖然都辛苦。我哋吸收咗好多寶貴經驗嘅，都因為真係我哋本身我哋每一次試 game 就係我哋其實每一個都係參考啲 board game 噶嘛。每一次我哋到咗化完妝就會去試嗰啲 board game，大約試可能15分鐘至半個鐘。好多時我哋自己試完 game 都係未明嘅，係有啲人都係未明。係咩？係。我明嘅喎。
邊個明？邊個唔明啊？跟住我哋就要去玩節目咯，所以我哋有時係拍緊節目嗰陣先係慢慢 get 到嘅，所以觀眾睇唔明係正常嘅。所以下季希望係1個鐘咧，大家可以慢慢熟讀啲規則啊，甚至我哋試玩俾你睇一次先，咁樣可能仲好。我都會對於即係如果真係有機會嘅話，會調整嘅，因為一路睇翻 feedback 或者自己睇嘅時候，都覺得其實有啲嘢係可以長啲。簡約啲，即係放大減少嘅位都有。因為都係第一次啦呢個節目，因為阿新本身佢揾我哋拍嗰陣同我哋講，即係我唔知，即係同我哋講嗰陣就係話唔想好似好簡單嘅遊戲節目，想係要用少少腦筋嘅。咁我當然知道好多時觀眾送下飯啊咁樣睇咧，梗係想睇啲簡單嘅，我哋互動就好睇啦咁樣啦。咁但係佢有佢個執着。都係啊！佢嘅遠景就係想係佢嘅諗法就係想複雜啲，要有啲 board game feel 嘅咁樣，所以就可能要諗多好多嘢咯。但係其實我哋玩嘅過程係覺得好好玩嘅。好玩！因為嗰隻 game 我哋都真係花咗好多腦汁去玩，所以我哋會玩咗幾個鐘。我哋不停咁激節目組嘅。我哋真係覺得好玩。係不停咁樣激啊！係不停激我哋啊！但係有時啲道具咧會買嘅時候同用嘅時候話俾你聽係唔同效果，係啊，同埋唔知點解去到最尾1對1要投票咯。咁就激親之後，佢真係好記仇㗎！佢之後咧，佢一路喺個 group 度講咗就，唉乜嘢我喺個 group 度講，佢 PM 我再 WhatsApp 我，講咗3次啊！係咁記住一啲嘢。但係跟住就另一個位有冇獎啊？揾呢個位頒翻個獎俾你啊！最佳執獎。唔係啦，咁如果下一季係要揾佢嚟幫手一齊度，即係佢度好啲規則，咁佢就冇得話你。但係佢就會知咯。係喎，識神咯。唔係，但係我頭先唔記得都係森哥，第2季已經冇我份㗎。我喺幕後多謝幕後。我啱發出咗何啟華嘅笑聲。幾時有咁樣？佢唔係咁樣。你唔好咁樣。佢兄弟好奇怪喎！喂，我識佢先㗎。好似係被逼做緊啲咩㗎？點解你做笑成咁嘅？佢話佢係咁笑喎，你試多一次。唔係咩？佢何啟華幾時有咁樣笑？我覺得有啲似你咯。有啲似我。OK，sorry，係我啦。呢個唔係笑，真係唔係笑咁。試下嘛。唔係講笑嘅咋，點解冇牽嘅？講笑嘅。好擔心啊！佢哋有嘅。應該有嘅。而家上網上得唔好，我想睇下 Jason 個 post 究竟講咩。冇啦，睇唔到第3張，連唔到 WiFi 啊！冇啦。咁你哋最中意邊個 game？喂，呢啲問題開放式。哇！最中意邊個 game？我中意學校。學校。學校好玩混搭比賽。最唔中意我。好中意啊！1、2、3，我都要諗下先，我都要諗下。最唔中意我都要諗。啊，其實我都有諗法嘅，唔中意嚟講。最唔中意係咪商場嗰個 game 啊？都係。因為冇得同大家玩啊，即係好似自己玩咁樣，所以就最其實我哋嗰時候諗，如果我哋自己係嗰隻棋，可能會好玩。咁我哋就要騎膊馬㗎咯，開始。咁咪要騎到3日。呢個咪就好玩過睇3日上嘅。要3日，諗下3日最底嗰個係我，即係上面嗰個係1嚿石。嗰個咩啊？唔知點，真係唔知點。然之後 Jason 立喺底。真正講我哋係嗰隻棋，我係底。可能會好玩好多。但商場我哋就好玩，但係啲觀眾都未必明我哋做緊咩商場。但係雖然話佢最唔好玩，但係佢最唔好玩嚟講已經係好好玩咯。都好玩嘅。係啊，都好玩嘅。你唔使特登咁樣兜底嘅。唔係啊，係真㗎，你 feel 到㗎嘛。係想翻工嘅嗰排。同埋係 feel 到節目組係好認真嘅。係啊。第一服裝啊，所有嘢。係啊。收翻個底先，收翻個底先，因為節目組出邊聽嘅 live 成日都扮到好靚咁樣。大結局啲衫都係佢哋準備嘅。最中意邊個 game 咧咁？我最唔中意阿媽 S 喎。我問緊最中意喎。我你唔中意，因為一嘢殺咗你。係啊，你係慘啲嘅。你試 game 嗰陣時咧，你試 game 嗰陣時有冇死㗎？試 game 嗰陣時冇，試 game 冇人殺人㗎。試 game 試咗一陣啫嘛，嗰個 game。但係我覺得阿媽嗰時幾好玩，因為個場夠大。你而家好玩啦！你唔都係玩？我夾綠豆夾咗幾個鐘啊！佢喺出邊搭啤牌搭咗幾下就俾人。但係佢死咗係攞得好多色嘅，攞幾多3粒色啊？係啊係。哇！攞得多過贏咗嗰啲喎。係。咪攞卡俾咗啫。我覺得阿媽一齊如果開第2季可以再復場嘅，我覺得幾好。我都可以復場。但係好似拍都拍到成4。如果你第一個死，我就係壞人。我講明，純粹受我出去係。我覺得咧，我哋可能下
下次如果再拍啱啱 last 呢啲 game 咧，可能大家身上面要綁個 GoPro。都係啊，成揸嗰支 GoPro 係影唔到自己，因為太緊張。綁住個 GoPro 隨時影住我哋。即係或者一個頭盔掉翻轉落嚟，但個樣好核突㗎，個樣冇晒。唔使仲要全部戴睇我哋望到啲咩啊嘛？綁喺呢度。POV 哦，我 POV 其實幾好喎，綁喺度。係啊，我哋 POV 其實都幾精彩，我哋可以手揸一個再有一個 POV 咯。講下店長嘅道具，垃圾。哇！邊個嘅啱啱？邊個講嘅？唔係店長啲道具 OK，店長送啲嘢就麻麻地啦。哦，嗰啲贈品你都信？嗱，我想講 X 店長係俾好多心思㗎啲色水，佢係最多色水，佢係每一次自己特登諗佢開場講咩開場白，會因應個開場白買啲小嘅飾物送俾大家。佢出色嘅店長係，店長啱啱都係氣氛代表，飲醉咗，喺出邊飲醉咗。但係平時冇做節目嗰陣，佢都好似飲醉咁咯，係有少少，係有少少。但係我想講呢個大家可能未必知就係一開頭啲道具咧，我哋係有啲唔憤氣嘅。我哋嗰陣時係覺得，喂買嚟冇用，智商稅，我哋就話係我哋叫智商稅，冇錢落去嘅，但係每一集都叫啲道具智商稅。然之後我哋就係睇住節目組一路去令到佢調整，然之後令到呢道具好有用咯。咁呢個我諗就係大家見唔到節目組花嘅功夫咯。因為實在冇可能，因為呢個係一個創意嚟，咁一個全新嘅遊戲綜藝，係即係就算係世界各地都唔係咁樣玩法嘅，冇得借鑑嘅，所以我覺得佢哋係好犀利。係嘅。掌聲。踩咗20腳，食咗廿碟嘢，然之後有1粒糖。但係你係咪記得嗰粒糖？跟住記得粒糖。嘢都好食嘅。唔係我有遺憾啊！係。你冇遺憾㗎咯喎！唔係，唯一嘅遺憾就係我未喺呢個節目入邊做過壞人咯，我發現。你唔使做啊！你好壞啊，每一次都。係你真係好壞㗎。如果你鋪鋪都做壞人咧，你嗰啲係啲害死我喎。好勁啊！佢會。如果做壞人會點咧？我覺得如果你做壞人嘅話，我哋個節目15分鐘就夠剪啦。如果你鋪鋪都係啊，咁明顯咩？但係 Jason 最勁係佢唔係壞人，但係大家都要懷疑佢。係啊，同埋佢係影響晒好人同壞人嘅陣營啊。係啊，即係你越會分析，你就越會俾佢帶走。佢一定係搗亂，佢求其玩，令到我哋全部都唔知究竟係佢係好人定壞人。呢個係最勁，其實呢個勁過我哋用腦玩。冇錯。但係都想睇佢做壞人點做嘅。係嘅。係未見過嘅。好似係喎，有底 Jason 好似係未做過壞人，同埋未贏過任何獎品。係。我 PS5 人哋送嘅 ，PS5 都係 Jeremy 送俾佢，唔係製作組，唔喺節目入邊贏翻。佢頭3隻 game 啲色都係人哋送俾佢㗎。都係咩？Jeremy 送咯 ，Ivy 啦。所以你話一個仲有邊個？我有1粒啩，冇咩？原底嗰粒嚟㗎。哦，係咩？全部都係人哋俾你嘅。你係結盟大師嘛？所以你話佢係團欺，佢係團寵啊！真係。係啊，最錫就係佢啦。大家都好錫我。同埋係咩啊？唔係我哋頭先喺度講緊，係大家都有贏過嘢，係真係得我冇，即係靠自己嘅實力贏翻嚟。我哋啱啱真係喎，你贏咪你贏咗你得粒休息啫喎，係贏咗觀眾嘅喜愛。唔係休息係大家係咪公認係咁多粒？唔係啊，我唔係，我從來都覺得好有用，因為可以入去個鋪頭入邊攞嘢。係咯，都係嘅。其實我都真係唔明點解你嗰粒色冇摘嚟問下大家有冇拍拖啊？係啊，而家摘出嚟。有冇帶啊？你好大㗎。我都諗下有冇帶先。因為你唔係好似收走咗咯喎。收咗。你每一次成功用到個最尾個 game 都係輸嘅，不如問呢啲嗰個啦。誒，但係今日有一個新嘅嘢。有金價係今日送俾我哋嘅。紀念版。唔知係真金定係咩咧？999。店長話係999足金喎。我哋每人有一粒㗎，但係我哋第一金頭。係啊，所有嘅 budget 去晒呢度。用咗1集 budget 佢每人一粒，唔係喎，用咗10集 budget 㗎喎，一人一粒。勁過嗰首歌喎。Jeremy 高咗2 cm 同贏終極大獎有咩感覺？終極大獎就幾好啊！我哋唱一次啦。你唱嗰個人你落 rap 嘅，佢開始啦，開始嚟咗啦，想唱歌。而家有冇彈啊？唔係，我唔記得咗嗰句叫 rap。一隻色。咩感覺如果可以長啲就好咯。但係佢係變咗做呢一個片尾曲。係咯，即係佢唔係主題曲。係咯。佢係變咗。咁如果佢係主題曲，咪劇透咗 Jeremy 贏咯。即係。但係如果你咁樣先穿咗嘅話，咁咪好勁咯。
但係如果你一開頭唔展開啲願望，每人都有個願望，因為最尾先，哇！原來呢個主題曲就係出面嘅。早已經講咗。哇！係喎，咁就勁咯，真係 real fake 啦。好啦，好啦，啲反應好流。就係咁啦。喂，你嗰六罐可樂佢嘅？屋企都未開啊，喺個梗係唔開啦，唔係攞嚟開㗎。唔係啊，我冇擺出嚟啊，直情。我未開箱。話訂都唔知擺喺邊，攞嚟飲，佢又有糖，我飲無糖。咁不如你分翻俾我哋。呢個啲人話買咩啫？邊個位？仲要買一粒邊個位啊？跟住放咗佢或者飲咗佢就淨係儲個罐就好啲喎。哦。你要唔要翻啊？要唔要翻？要。得你一個要啦，得你一個要。俾 Jason 嗰罐啊。咩？本身佢有俾，因為佢有送俾我哋嘅本身。係，本身都有送嘅。可樂係我大客嚟嘅，我係可樂。我都係啱啱先。嗱，賣俾你嗱，總之而家我1000蚊賣6罐俾你，買唔買？你唔買你就唔愛可樂。哇！你計到盡喎，1000蚊係你要俾。1000蚊。喂！我哋再傾，我哋再傾先，我哋再傾。又係錢緊嘢 off game，又喺度講數。場外因素。許願第2季，劇本殺考演技。哦，劇本殺都有，但好似有人做過啦。啊係啊。香港有咩？但香港冇。有有啊，J 所係咩 ？YouTube 都有嘅。劇本殺係咩節目啊？係叫咩名啊 ？Filter View，我唔記得。哦係啊係啊，以前有一個㗎，有 Jason 嘅，我記得我有追過幾集因為。哦。唔記得咗。有麗英㗎。不如我哋搭多，係有麗英嘅。係啊係啊係啊。不如搭埋呢個數。好啊。呢個我45分啦已經。佢洗咗幾次啊？因為呢個貨要交翻俾人，所以哦係喎。可唔可以講下拍節目之前對 Daisa 們嘅第一印象同拍完節目之後嘅改變？好正！不如阿森講先啦，對我哋每個嘅印象。森哥，唔好再講呢啲。不如淨係你答就夠啦。係咯，呢題好似問你好啲喎。你好似冇乜講嘢啊！揾呢個節目其實好快就齊人選嘅，即係腦裡面嘅幻想係Jeremy 本身同佢1年都玩1-2次 board game，玩咗好幾年，覺得佢係就係咁 charm 咁成，就係咁粗，即係熟讀到啲規則，所以我覺得呢一面係要俾人知，因為成日玩嘅時候就諗哇，真咁好嘅你，即係大家喺度亂緊嗰陣時，佢仲會拉翻埋，係咁樣條規則係咁樣，咁樣就可以殺死佢咯。係真嘅，係真嘅呢個。高音嘅時候。係。咁樣就可以殺死佢啦！我哋一齊殺死佢。你明唔明啊？我都話咗啦，佢一定係變高音先係你講真話。同埋佢會好投入。人哋係 Mirror 咋，冇曱甴㗎，你哋唔係咁熟㗎咋？你條 RAM 唔夠用咩？唔夠用啊！你條 RAM 都唔夠用啊！跟住影住個鼻窿有少少喐，個鼻翼有少少喐。超肉緊。咁呢個係 Jeremy 好想 Jeremy 喺呢個節目裏面啦。咁阿三唔使講㗎啦，阿三係上一個節目同佢有合作過，覺得係綜藝就一定係可以膽拖晒所有人，因為個野心係想呢6個 Daisa 係幾唔同嘅 party 抽埋嚟咁樣。咁 Ivy 其實咧 ，Ivy 係因為 Collar 團中已經滿足唔到佢啊，即係我覺得 Collar 團中以外要出嚟同其他人困下啲師兄師弟，即係 show 到個 charm，做到啊，係咪？可以再進步啦，下一季因為玩熟咗，我覺得下一季會再開心。一開始我覺得你可能係真係未慣同咁多唔同 party 嘅人，係啊，即係你驚勁得滯。所以你收埋咗啲實力，係我係覺得係咁樣。哇！我覺得可以再去盡啲。係咯。我覺得可以再。真係靚粉嚟。我覺得係係隱藏咗，真心隱藏咗。講得幾好講。有一集我發現咗啊，擺咗自己個公仔喺隔離。好，跟住咧就阿冰咧就係，因為我都係小薯茄嘅觀眾7年嘅觀眾嚟，就由喺愉景新城嗰條天橋嗰度情人婦嗰條片就你肥咗我瘦咗，跟住佢就一個手指比嗰個就已經係嗰條係我好初代小薯茄嘅第2條片。我都係即係由第2條片就開始。大家都係細個睇佢喎。我細個睇，嗰陣時仲讀緊書，嗰陣冰姐姐
係短頭髮㗎嘛，冇記錯。大概係咯，佢係嗰啲嚟㗎嘛。但係有台 cover 唱歌㗎嘛。係啊，唱好多歌嘅揾到都。我記得公園係咪有一條啊？有一條公園之後你好靚女神唔知乜嘢。呢個好初期嘅呢啲係。但係嗰條片佢就超紅咯。我最深，總之第一條片係愉景新城嗰條橋，俾手指啊長褲嘅。你揾唔翻你初心啊，冰！你以前會唱歌㗎？唔係啊，我而家都仲係拍緊呢啲㗎。但係你冇唱歌啊嘛。我邊度唱歌啊？幾時唱歌啊？唔會有咩？有個 friend 喺隔離彈吉他嘅咧。哦。初心都唔記得，你唔記得咗。好啦，之後如果有夏季主題曲就你一齊唱啦。我嗱，如果真係有夏季主題曲，我都一齊唱。首先下一季唔該，麻煩錄咗個主題曲先。冇錯，即係主題曲係我㗎嘛，即係都係同一首咩？都係大唱2分鐘，錄多次，loop 2次。但係我覺得阿冰嗰個投入，即係佢本身喺小説劇啲綜藝係已經個 energy 係好強。大家 feel 唔 feel 到？無論係咩，即係無論係邊類型嘅 moment 咧，佢都可以有個 energy 爆落去。係啊。而嗰個 energy 係唔會同人撞㗎，係好獨特嘅一種 vibe 嚟嘅。佢係有一個咧，佢會成日想鬧人，但係好渣嘅氣勢鬧人。但係你鬧你唔痛嗰隻，先覺得佢發瘋冇錯。你係啊，就係咁。你無論佢點樣鬧，都唔會傷害到人。係啊。但係佢又好似攻擊到人，有種開心，係啊，係有呢種好特別嘅感覺。咁 Jason 唔使講啦，因為芸芸嘅偶像當中係要有一個更為可愛嘅偶像喺度。我係計偶像嘅。你係可愛。你係可愛。喂，等先，喂。可愛嘅偶像，可愛偶像。剃咗頭未得啦。係啦。哦。係，好早已經齊嘅，好早已經齊嘅呢個。仲有軒喎。好啦，今日差唔多。今日時間都差唔多啦。阿軒就下一季咧結中㗎啦。嗱，其實有朋友好似琴日揾翻 Fresh 嗰度話全民造星1，呢條友其實好中意唱歌跳舞，好中意表演。佢勁中意。喺度㗎啦。係啊。佢喺長眉嗰個位嗰度。你睇啊你。第一季係森美打入嚟睇嘅，第二季就係佢嚟打入嚟睇。軒仔係有 cover 歌㗎，大家上網可以上。唔少軒唱歌係自彈自唱好多㗎。但係要講你造星1，點解你唔講係我有份湊你入嚟？唔係，我入佢哋湊咗我入，佢哋湊你入嚟介紹嘅。跟住係我即係花姐叫我，喂，你帶阿小軒入嚟，小軒入嚟睇好似完全唔關事，後尾先知佢咁中意唱歌。你坐喺嗰個房㗎嘛，係啊，㗎嘛。我做緊嘢。哇！你睇住我哋參賽。但係佢睇住造星1嘅。哇！你真係前輩，陰勁。咁係嗰陣時識。就係因為我喺出邊帶佢入廠嗰陣時識佢嘅，識呢條友嘅，咁就覺得佢轉數極快。因為嗰陣時咧就帶佢行入爆房，佢無啦啦爆肚 ad lib 就扮參賽者咁啊！我真係覺得自己麻麻地咯，跟住就唱幾句咁樣，佢做勁多呢啲嘢。我做過啲咁嘅嘢咩？你係勁做呢啲嘢，咁我覺得好係唔係因為睇咗幾集啊，好開心，睇得好開心我先過嚟㗎。係，咁我覺得呢條友係有啲嘢喺裏面嘅。好好啊！多謝前輩，多謝前輩，全部造星 fans。冇錯，你係睇住我哋帶嘅原來。係。但係有機會造星7，佢再加入就做翻大家師弟。唔會。哇！因為有約起身。佢會直接出歌。我殘師弟。咪驚贏咗唔知點算啊？係。我哋攞冠軍喎，可能咁多屆經驗。2027叱咤我頭先人獎。唔會，一定投俾你喎。去唔到投票嗰位。古生都有攞㗎嘛！101強料。而家啲人係參賽者係細你一半㗎，好誇張而家啲係十幾歲，全部10幾歲參賽。唔好聽，10幾歲，我同阿葉係 friend 嚟。好啦，我哋下季再見啦，我哋有緣就。手唔夠長。拜拜。好啦，拜拜。美食啊，唔好亂講。